嗱，你信我啦，做直播咧係香港藝人唯一嘅出路嚟噶啦，依家向太檔呢一個都播緊。但係我未搞過，唔識喎。你使識咩？你就坐喺度戇鳩鳩咁笑就得噶啦。我哋班女幫你播噶嘛，佢哋個個都係廣東家族啲金牌燃燒師嚟噶，全部都好 top 噶。但係我唔識嗌交喎。嗌交啲低級女主播先做嘅嘢嚟噶嘛，依家唔興噶啦。但係我冇波又冇攞，有波都冇你波咁大波，我唔睇噶啦。唔係個個玩到咁膚淺噶嘛，橋我都幫你諗好啦。你去夜市呢度擺個地攤，拉條橫幅，當紅藝人再就業。然後咧，我搵條女扮做家扮單飛，佢話霸凌佢欺凌佢，然後咧你收留佢，同佢一齊賣雞翼。喂，等等。呢個劇情好熟喎，係咁噶啦，唔炒作下邊有流量啫？有流量係自然有銷量噶啦。係，我聽到佢好興奮嘅感覺喎，好似有得搞喎，係嘛？係啊，一棟變兩棟，兩棟變四棟，四棟變八棟，之後成條街都係我哋嘅。係啊，然後我哋再集資，再上市，再搞埋房地產，翻返入香港，收購埋 TVB，俾個總經理你做。冇，你先唔做，冇所謂啦，個個都咁做噶啦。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得搞喎，嚟搞，祝你有直播界一帆風順。好，你好，邊位碼頭？等啊。等啊，冇理由喎，飲可樂都醉嘅。幾多錢啊？成為108啦。咁撚貴嘅？唔貴噶啦，你食咗新鮮游水嘅海鱸魚魚生，再團圓美極焦糖生猛螺絲蝦，總共係8斤重，再桂花炒素翅，大量欖仁炒牛奶，肉生菜包，大魚100公順，成條船工場。我哋大魚團圓全部都係新鮮食材嚟嘅，加上我哋傳統嘅順德菜，喺佛山千通湖呢個片區，你食到性價比咁高嘅菜，算執到啦。不係咁啦，你打個字扣俾我啦，我係東紅嚟，跟工啦。跟咩工啊？掌門人都冇得傾啊！而家成日學直播，屎都冇得你食啊！齊頭收你100啦。不如咁啦，交8蚊好唔好啊？你留2蚊俾我搭地鐵返廣州啊！地鐵到啦。